唔一定講6月份淨係父親節咯。如果你孝順㗎，其實每日都係父親節。感恩養大我哋幾十年嘅父母們，偉大嘅父母們，我哋必須要感恩。我哋大家都盡量嘅令到屋企人有健康、有和諧嘅家庭，同埋最好都係有埋金錢。同我爸我媽講一句：阿爸阿咪，對唔住，我係愛你哋嘅，但係我唔識點樣去表達俾你哋知。我做咗15年工，都冇一個公司可以做一個可以俾屋企人食飯，冇嘅我真係好失望。因為呢第一排喺度都係 feel 到嗰個屋企嘅價值。我入咗嚟 ViuTV 國際，我知道咩叫價值觀。我對我屋企人更加會付出多啲時間，因為我已經知道人生錢係好重要，但係未必係全部。我哋生出嚟係父母帶我哋出嚟，所以亦都非常感恩。珍惜立刻，珍惜而家呢一個時刻，珍惜一個 moment，珍惜同屋企人一齊嗰個時刻。